放咗工翻嚟，真係都覺得好攰，但係又要花1個鐘頭去煮一餐飯，又熱又焗，真係覺得好麻煩。但係我自從有咗我背後呢部，我叫佢做先至3 AI 智能嘅煮食機，咁就唔同啦。我可以大大減曬我煮飯嘅時間，佢只要用3分鐘就可以同我做好3個唔同嘅餸菜。只要我將預先做好嘅餸菜放落嘅機裏邊，按掣閂機，佢就會自動可以3分鐘內就同我將3個餸做好啦。嗱，其實我而家咧已經將嗰啲餸咧一早放咗落個機度，而家係已經係做好咗噶啦。咁我已經係將佢攞咗出嚟放咗落台面。咁換句話講咧，嗱，我而家俾大家睇下，我而家做咗嗰三個餸咧，就係一個就係叫做麻婆豆腐啦、排骨啦，一個係齋餸。咁你大家都可以睇到，呢3個餸已經係全部做好晒㗎啦。咁換句話講，嗱，如果大家對呢部智3先 AI 智能煮食機有興趣咧，嗱，記得啦，點讚、留言、分享，話俾我聽你哋嘅感受點樣我會嚟緊喺我嘅 channel 裏邊咧，係做多啲唔同嘅菜式俾大家欣賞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亦都可以話俾我聽你想嚟親身睇睇呢部機點樣係煮3分鐘煮到食嘅出嚟嘅，就記得留低你嘅意見。我係 Stephen Ken 簡先生，謝謝大家。